Carmen， 凌行揾咗你大半日啦，點解你嘅會係你？因為我知道你可能會同左文浩喺一齊。我諗我冇必要同你解釋。係，你係冇必要同我解釋啲乜嘢，但係凌行呢？你可以代表佢咩？我唔係要代表任何人，我今日嚟就係想話俾你知，一切都係誤會嚟嘅。我肯定冇誤會到，所有嘢係我親耳聽到嘅。係，你係聽到凌行話，如果冇咗你同嘉龍，佢早就同程琳喺埋一齊，係咪咁啊？你今日嚟搵我，到底係想點？想將你唔知嘅後半段話俾你知。其實你走咗之後，凌行講咗好多好重要嘅說話，而你就聽唔到。係咩？係啊，嘉龍嚟鬧凌行，話佢對佢唔住。凌行話佢根本就冇對嘉龍唔住，喺佢心入邊，一心一意只有Carmen一個人，佢呢一世亦都只會對Carmen一個人好。至於程琳，佢話只會係佢呢一世嘅好朋友。佢講呢啲嘢嗰陣，你已經掟低嘢走咗啦。你中意點講都得噶啦。係真噶，呢啲嘢唔係凌行話俾我知噶，佢根本就咩都唔肯同我講。好在當時有好多同事在場，係我打電話翻去問佢哋，佢哋至話俾我知噶。如果你仲係唔信嘅話，我可以而家就帶你翻公司，同你去問清楚佢哋。佢哋而家仲未收工噶。Carmen， 左文浩雖然係好，但係點比得上你同凌行8年嘅感情？你應承我唔好再嬲凌行，快啲去揾翻佢啦。佢等你等到好心急啦。我而家好攰，淨係想好好瞓翻覺。但如果你今晚都唔翻去揾佢，凌行又點會瞓得安樂啊？佢今晚本來就要加班噶啦，至少你都要話俾佢知你唔嬲佢，咁佢就可以好努力、好安心咁加班噶。凌行真係好幸福，身邊有你個咁好嘅朋友，無條件咁關心佢，我覺得好慚愧。Carmen， 你唔好再講我啦，就當我求下你，你快啲去揾佢啦，唔好再嬲佢啦。時候都唔早，大家都好攰啦，你翻去先。再見。對唔住啊！做咩啊？你從來都唔會講對唔住噶。你冇我想力行啊！傻佬。不過如果佢要同你喺埋一齊，我都冇辦法。我爭你200萬在先。喂，包家龍，乜你咁冇骨氣噶？你賣老婆嚟還債啊？吓？你有冇骨氣噶？你知唔知阿盧話俾我知，你同力行一齊嘅時候，我幾嬲力行，我想打佢啊！但係諗諗下唔應該怪力行。如果我唔係咁，佢都唔會有機會。你有病啊！咁多人唔聽，你聽大盧講，佢講嘅嘢你聽得嘅咩？佢為咗害力行同左文浩，佢會有乜嘢？你有冇愛過力行啊？咁我咧？嬲你啊！嬲你咁死蠢！老實講，200萬相比我之前啲錢嘅問題，算得係啲乜嘢？都唔知點解今次點解越搞越大鑊。你成日恃住啲小聰明，諗住咁就可以過到關，而家終於出咗事，搞唔掂啦，係咪？我知我抵死，但係今次都唔使牽連咁大㗎。你啦，卡文啦，戴安娜啦，戴安娜肚裏邊嘅 BB， 大盧個老婆，佢用佢嘅親人威脅我，如果唔幫佢嘅話，就等於扼殺佢成家人。點會有啲咁嘅人㗎？竟然會利用自己最親嘅人嘅？呢啲先至係男人，一將功成萬骨枯，只要結果唔理過程。我就偏偏唔信，唔通佢真係一啲感覺都冇嘅咩？呢個就係佢勁嘅地方。點解我哋處於下風？因為我哋有良心，婆婆媽媽要做大事就好似盧展正咁樣。咁你跟住打算點做啊？
知，所以諗住揾你商量。咁你仲有心情影相咩？今次係你第一次出咗事，冇自作主張，冇走咗去，肯將所有嘅事坦坦白白咁話我知。咁又點啊？咁即係話我對你好重要咯。呢個咁重要嘅時刻，我又點可以唔影低佢啊？搞到咁，你仲肯同我喺埋一齊？就係因為搞成咁，我更加要同你喺埋一齊。我只會覺得你更加需要我，你亦都唔會覺得咁孤獨，覺得冇人支持你。嗰時客氣啦。嚇死我啦！你哋點會喺度㗎？仲以為力行嚟咗添。你哋做咩唔翻屋企啊？係咪諗住慳翻屋企嘅電費？乜嘢啊？我哋等緊力行翻嚟，一陣仲要開會㗎。係啦，曾生啊，咁你仲走翻嚟辦公室度，唔會都係為咗慳翻啲電費係嘛？我唔記得攞藥，我翻嚟攞。信我啲奇咁夜啦，我打個電話俾個仔，叫佢唔好等我。哎呀，而家幾點啊？你個仔仲未瞓咩？聽日唔使翻學咩？哎呀，你唔知啊，而家啲細路話不知幾早熟啊，好似我同個仔行街想話衝紅燈啊，俾隻野獸捉住我啊！話我乜嘢唔遵守交通規則啊！你話我呢個做阿媽嘅企喺街度幾尷尬啊！係啊，講得啱啊！而家啲細路咧好懂事嘅，早係識分辨是非，你話係咪？係啊。所以啊，做父母嘅咧好緊要噶。係一啲都冇錯，我哋要以身作則。啲細路係好係壞，其實都喺我哋身上學翻嚟嘅，吓有道理。唔通自己出嚟偷呃拐騙，仲可以教到個仔老老實實咩？都講唔通嘅。高健，打電話。打電話啦。茶解藥㗎，咁洗一上。程林叫我問下你啊。程林？佢話走嘅時候都冇同你 say thank you。太客氣啦，
有咩好多謝？佢哋其實係一個好上司嚟嘅。啊，上次掛 Frankie Wong 嘅時候，我都係現場。係咩？嗰次咧，我諗住咧阿程林死梗啊，估唔到佢嘅上司會撐佢。嗰個唔係你啦，你唔提我都唔記得，係嘛？但係我就一直想識你噶，你知唔知啊？嗰晚程林講晒成件事俾我聽之後咧，你喺我心目中嘅形象就成個英雄咁。我諗嗰個就係你。你而家見到真人，好失望咧。可惜啫。其實人係咪到咗一個年紀咧，就一定會妥協嘅？係人都想做一個頂天立地、萬人景仰嘅偉人，但係要講機遇，對普通人，尤其步入中年嘅人嚟講，就更加困難。到最後就會變成連自己都討厭嘅人。咁其實為咩先得嘅？即係為咗家人啦，定係為咗車、為咗樓？你又唔係我屋企人，我唔使話你知啊。咁如果以同事嘅立場嚟講，你認為集北嘅計劃你點睇？公司點睇，我點睇？你甘心？明明一個好嘅 project，就因為你唔爭取，所以俾盧展正去搞橫晒。佢仲利用你嚟到害我哋，你認為值得咩？你唔心痛？我都唔知你講乜嘢。好似做人真係唔好咁善忘，尤其是唔好忘記自己做過嘅好嘢。我咁講唔係叫你懶叻，或者要人去感激你，又我淨係想你知道，你都有好嘅一面。而家啲後生仔點解講嘢硬係咁囉嗦啊？十足我呢個中年人。我走先，拜。李騰啊，你咁做即係對牛彈琴。佢而家年紀大啦，錢多咗，脂肪都多埋，良知啊都已經埋沒晒啊！知初性本善。喂，件事辦妥未？辦妥啦。你肯定冇攞錯文件，唔會搞錯。今次我肯定唔會搞錯。你講綠化嗰個比例夠唔夠多啦？咁你認為咧？我覺得 OK。仲有文祥咧，今日有個好得意 idea， 我擺咗喺第74頁嘅1.8裏面，你睇下。夏天係蚊蟲嘅季節，喺公園同社區嘅範圍種植大量會食蚊蟲嘅植物，可大大減少居民用蚊香嘅必要，既幫居民慳錢，又衛生同環保，完全可以達到一舉兩得嘅效果。Good idea。阿婷婷都有一個㗎，喺68頁底。OK， 唔使講，一切就按你標準嚟決定。咁就得啦。因為我信任你，喺你嘅領導下，大家表現得好出色。我認為佢哋喺你面前先夠膽發言，先夠膽發表創意同見解，所以我覺得呢方面你比我更好。其實咧，如果唔係成天明嘅努力，又點會有份咁好嘅 report？而家嘅你，比當初我識得你嘅時候進步咗唔少。點講都好，
你真係好出色。多謝。話你知，最近我經常問自己一個問題，究竟適唔適合從商？如果你咁問得嘅話，即使你一早已經否認咗啦。我想聽下你意見。我覺得你絕對適合。乜你唔覺得我做事太強硬，太着重原則，喺商場上作風會太過保守？其實你嘅堅持都係大部分人唔識得去堅持嘅嘢啫，錯喺佢哋，唔關你事。咁你又點解釋我哋今日設計陷害盧展正？如果講原則嘅話，梗係我哋唔啱啦。但係如果要完成任務嘅話，我覺得無可厚非。你唔好咁介懷。唔通要成功就一定要不擇手段？唔係不擇手段，係自我保護。但如果佢唔犯錯嘅話，亦都唔會中招，又係咪？啱，你講得啱。咁你呢排梗係成日踎喺屋企喺度胡思亂想啦，早啲休息啦，聽日我哋上去打仗。呢度搞咩啊？你唔係想聽我意見嘅咩？嗱，就喺晒呢度。花架、禮金、司儀、名車、豪宅、蜜月旅行，全部都唔要？結婚只係簽個名啫嘛。嗱，我哋筆都唔使帶，婚姻註冊處連原子筆都有埋嘅。到嗰日我哋帶埋身份證去，證明你係包家龍，證明我係程琳，咪結到婚咯。仲有，如果嗰日我哋係搭地鐵去嘅話，車費都係4蚊。我諗過啦，等我哋結咗婚之後咧，我哋就一於住喺呢度，呢度咩都有，而且幾舒服啊。聽日一早我就去問下 Mr. Cool， 睇下仲可唔可以繼續喺鼎力做嘢。如果可以嘅就最好啦，如果唔得嘅就要盡快搵個份。你聽住啊，你為咗我要努力做嘢啊，知唔知啊？但係都要同你屋企人交代嘅。我諗阿媽最緊張嘅就只係我生活得開唔開心。如果我真係覺得滿足嘅話，阿媽都應該會覺得滿足嘅。你爹哋咧，啲碟都發晒出去。阿爸如果真係關心我哋嘅話，佢就唔會在乎啲親戚朋友到底會點樣諗，亦都唔會在乎佢虛榮心有冇受到啲咩損失。佢應該咁諗，哎呀，我個女婿遇到件咁麻煩嘅事，我可以點幫佢呢？就算幫唔到佢，我又可以點樣去關心佢、安慰佢呢？相反，阿爸如果真係嬲嘅，我就索性唔需要再理佢點諗，因為佢根本就唔在乎我哋，唔關心我哋，我哋又為咩要在乎佢點諗啊？咁都冇理由要佢喺啲親朋戚友面前冇面㗎。咁都冇法啦，邊個叫阿爸虛榮心咁重？自貴呢啲嘢全部都係我應承佢在先嘅咧。不過點都好啦，估唔到你未同我結婚就咁出我有打算啦。都係冇法噶，可以叫我嫁俾你咩？我哋結咗婚之後就等於坐埋喺同一條船，你嘅錢就真係我嘅錢，咁我梗係要幫你慳錢啦。我以前啲女朋友咧，淨係貪我好笑啊，貪我好玩啊，貪我有錢啊，估唔到而家揾咗一個可以同埋世界。仲使講？你以前嗰啲女朋友點可能同我比啊？依依就咁決定啦。Hello，點啊？聽日就係決定生死嘅最後一刻，我想知你究竟企喺邊邊？我都想見一見你。我喺行山路，你過嚟。好啊，一陣見你，拜拜。你話做咩都唔要噶咯，做咩仲要見佢啊？放心啦，翻屋企等我嘅消息。喂，你行，得唔得行啊？做咩？幫我送琳琳翻屋企啊！我趕時間，唔該。我哋有事啊，翻嚟再講啦，係咪？大陸搵佢出去啊？我送你翻去。
你攰唔攰啊？唔攰嘅話，不如唔好坐車，我哋行翻去好冇？你點啊？冇嘢啊，本來已經講好咗要預團旅行婚禮，我可以咩都唔要噶。路展仲一打電話嚟，佢又唔知走咗去邊度，我真係唔明佢喺心諗緊咩。嘉龍就係咁噶啦，呢又係優點又係缺點啊！如果可以喺做嘢之前都識得諗清楚嘅，佢就唔會搞成今日咁咯。你最近係咪話你婚禮好煩？你放心啦，你嘅婚禮一定可以如期咁樣好順利舉行。你以為我擔心呢樣啊？唔係咩？你有冇去搵過卡文啊？冇啊，頭先我喺鼎力嗰度直接翻嚟。其實女仔嘅心情同埋感情都會變得好快噶。如果你真係想同卡文復合嘅話，就要把握機會。知道啦。送到呢度啦。攰唔攰啊？唔攰，唔使孭我依家有冇錫嘉龍噶？喎。之前講過噶嘛，你只會孭你女朋友一個，以後呢個權利就留翻俾卡美一個專享。走啦。媽，我翻嚟啦。翻嚟啦！誒，阿女你翻嚟啦？話你知啊，我今日去咗睇嗰啲豪華別墅啊，住喺嗰度嗰啲都係有錢人，有法國銀學家啦，英國設計師啦，同邊個做鄰居好咧？你想點就點啦。啊？可能佢攰啦。哎呀，搞個豪華婚禮啊，真係唔容易啊！阿林，媽，你係咪有啲咩事煩緊啊？其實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可能我同嘉龍嘅豪華婚禮會搞唔成，你同阿爸以後可能仲要住喺呢度，亦都冇咩房車啊、禮金啊俾你哋。咁係咪嘉龍屋企出咗咩事啊？應該係啩，不過我覺得如果事實真係咁樣嘅話，可能對我同嘉龍嚟講都係一件好事都未定。咁你哋唔結婚啊？結，不過再冇豪華婚禮。我都明，咁都係好事。阿媽都唔主張個婚禮咁鋪張，嘥咁多錢。我諗住結婚之後，我同嘉龍都會出嚟做嘢搵錢，我哋會一齊維持呢個家。乜嘉龍佢真係願意咁做咩？佢點諗我就唔係好清楚，不過對於我嚟講，我真係覺得呢一排淨係留喺屋企咩都唔做，真係幾無聊噶。我仲好懷念以前喺鼎力翻工嘅日子，喺時間同競爭之中攞到最大最好嘅成績，可以同班同事一齊合作。我覺得自己係佢哋嘅一份子，佢哋亦都唔會抌低我唔理。雖然以前我真係好向往過小奶奶嘅生活，每日都唔使做，淨係食同埋玩。但係而家我越嚟越覺得，
原來我最中意嘅生活就係以前我最唔中意嘅生活。阿林，人生就係咁噶啦。我覺得，你同家龍只要肯一齊努力，就唔會有問題。唔好再諗啦吓。飲啦。咁夜嘅？我晏晝揾你唔到。係咩？我知你今日嚟個頂嚟，其實晏晝件事我可以解釋嘅。算啦，我已經冇嬲你啦，真噶。你攰唔攰啊？我斟杯水俾你。唔使啦。我今日嚟咧，有啲嘢想同你講。我知你一定會反對嘅，但係我一定要咁做。有咩事？我哋喺200萬咧，我想攞翻我嗰100萬，係只有50萬係我，另外嗰50萬係一個按揭貸款，但我一定會準時還錢俾銀行。呢層我反而唔擔心，不過呢筆錢唔係你自己用啩，係借俾家龍嘅。佢都唔知嘅。呢100萬係你嘅全部，不過對家龍嚟講，可能根本起唔到咩作用。我只係想佢同程林可以順利咁結婚嘅。我明白啦，我第一陣就上網過數俾你。唔該晒。喬力恒，點解你成日都咁好人？記唔記得啊？我問過你，你想我做一個好人，定係想我做一個有錢有成就嘅人啊？記得，我話我唔知要你做個有錢人，仲要你做個好人。我努力緊噶啦。如果真係有咁嘅一日，我哋可唔可以喺翻埋一齊？我哋從頭再嚟講嘛。我今日真係覺得好攰，等我精神翻啲先再講，好冇？我根本就唔信。預咗我啦。點解咁講？你呢種人淨係相信自己，點會相信其他人嘅啫？咁你話我係好人，定係壞人？呢條問題好似答過邊個咧？卡文，粵語殘片咩？中間善惡分離。咁你話我係忠嘅人，定係奸嘅人？你應該係可以做奸人堅嗰種。真係？講下笑啫，唔想認真嘅。我從來唔覺得自己係壞人或者奸人。有咩所謂啫？你覺得自己做嘅嘢係啱咪得 ，right？ 正因為喺呢個世界上質素低嘅人太多，我冇時間同佢哋一齊慢慢玩。咁好，你講，我點解法？挑撥我同力行，利用大人同自己有制，叫爭水偷份文件。你嘅理由唔充分。第一，我冇挑撥你同喬力恒之間嘅關係，我只係同你講事實。第二，呢段婚姻唔係互相利用，就算係最普通嘅夫妻，當男人需要女人，就要同時負起家庭嘅負擔。只要個女人需要一張飯票，佢就嫁俾個男人，仲要奉獻自己嘅身心。至於曾樹嘅偷文件啊，咁就更加係你情我願嘅事。
你喺感情方面嘅睇法同我一樣，不過始終覺得你叫曾水偷份文件比較戇居情啲。點解？我同你行住埋同一間屋，點解你唔叫我去做？佢比你更可靠，因為佢需要份工。我都需要工作，我嘅情況比佢更加壞，我仲爭你錢啊嘛！邊個唔知你係孫悟空啊？區200萬，可以同佢屈服咩？當然我之後會問你攞多啲啦，不過我想話俾你知，第一，我比曾雪叻成10幾20倍；第二，佢唔憎力行，我憎。為咗咩？林林啊，你真係咁在乎呢個女人？你就係話俾我知，偷咗份文件嘅話，佢哋咪翻唔身。等文件到手，我哋會做啲手腳。好嗰份係我哋，唔好嘅嗰份係佢哋。總之喺馬國棟面前將佢哋打沉。力行同文浩本來就係恃住馬國棟撐腰至翻到嚟公司，今次我要俾佢攤翻招回馬槍，將佢哋趕出。好，就幫你。你真係願意幫我？我諗我都有資格做奸人堅。事成之後，我一定會遵守承諾，分分不離。所有人翻晒嚟啦嘛？通知晒㗎，所有人都知道今日要提早1個鐘翻工。馬國棟幾時會嚟啊？9點正。文浩佢哋嗰組準備好未㗎？點解我仲未收到佢哋份報告嘅？喬力行話，尋晚佢哋仲做緊報告嘅最後修改，修改之後嘅版本就喺佢手上。喬力行咧？佢嗰啲翻嚟㗎啦。佢翻到嚟，叫佢帶埋份報告，即刻嚟見我啊 ！Yes sir。Mr. 顧倫利行嘅電話都冇開，根本就揾唔到佢哋。唔係啊，呢個時候先嚟唔見咗人。佢平時都好有交代㗎，會唔會出咗咩事啊？係啦，我都係揾下佢哋。我睇都係去佢哋屋企揾啦。我即刻去。啊，你 Mr. 顧度，我揾你啊，你繼續打電話啦。我繼續打電話。我將佢哋嘅資料 send 一句呢一度，唔單止咁，我仲破壞咗佢哋設計圖同數據表。好，就算真係俾佢發現到嘅，都最少要花1日時間先可以搞翻。叻仔啊！喺你身上面學翻嚟。等陣我哋就有好戲睇。你啫？喂，嗰衰嘢咧，佢做咩啫？唔知啊，入咗去半個鐘。小華哥，咁你做咩？
噶嘛。卡文俾我嘅，佢食咗一陣留低嘅，我衰嘢追出嚟揾佢唔到喎。咪先，點解你會話呢一樣嘢佢俾我？我估下啫。呢啲咪定情信咪無啦啦，佢做乜俾我先？唔係我估錯啫，你唔好問。佢同你講啲咩？冇同我講啲咩？你講唔講啊？你唔講嘅話，卡文講咩我唔講俾你聽。卡文講咩？交換。好啦。你以為你唔講啊，我就唔知咩事咩？你知咩事？嗰個衰嘢對我起痰啊嘛！喂，我唔係12歲細路女啊，人哋中意自己，唔通自己唔知咩？咁又係。咁而家終於明白點解春望哥無論幾夜幾忙都會嚟幫你個茶餐廳執手尾啦，係嘛？其實佢都係想見到你幾面啫。無意，中意人哋講啦，擺喺心度，扮嘢。你中唔中意佢？關你鬼事啊！我係女人啊，都中意俾人中意嘅感覺噶啦。喂，講真啊，佢又咁鬼多病痛，正所謂咧，係嗰啲暴斃嘅高危期嚟噶嘛。如果同佢一齊咧，開心唔會有嘅喎，佢死咗咪盞傷心。唔會有事嘅。係咧，佢最近咧真係唔妥，佢應該有啲病噶，梗係嚴重嘅病添。喂？哎呀，終於揾到你啦！你快啲翻嚟啦，把活動嚟咗啦！左文浩同喬力行呢？哦，佢哋嚟緊啦！今日條街咧塞車塞得好勁啊！係啊，大塞車。你哋兩個平時唔係坐地鐵翻工嘅咩？今日唔同，一齊坐的士可以傾下嗰份計劃書。你咁講我仲唔明？嗰份計劃書唔係早就應該做好咗啦？點解要翻嚟嗰陣傾？要知道馬先生嘅時間可以話係非常之寶貴喎。遲到即係浪費他人嘅生命，半個鐘已經係我可以容忍嘅極限。馬先生，其實我哋鼎力公司總部嘅同事就你嘅計劃都做一份計劃書。我都知你比較傾向力行佢哋嗰組嘅人，但係咁就更顯得我哋有誠意。先知㗎？係你做嘅？唔係，我負責印嘅啫。呢一份計劃書係我成班同事嘅心血結晶嚟。李行，嚇？咁多位早晨，對唔住，我哋嚟遲咗。馬先生，呢個我哋做一個 report。到底係咩？糟糕，你睇，太過分！呢份文件係邊個做嘅？點會咁樣啊？你哋竟然容許主管將啲資金亂咁調動，偏遠嘅樓盤就將貨就價，將所有嘅資源只係集中喺一個樓盤。對唔住啊，我將份文件搞錯咗。邊個係曾樹？你就係呢份文件嘅負責人？我都只係照上頭嘅指示去做嘅咋。
馬先生，你聽我解釋下。哼，我點可以同呢啲咁嘅總經理合作啊？其實我都聽聞過呢件事，早就打算將佢哋革職。唔稱職嘅人亦唔會留用。總之，美麗新天地算佢有權力肯負責，而左文浩要佢復職做總經理，統領各部門。佢哋嘅作風公正好多，同佢哋係完全唔同。除咗同我合作嘅項目，其他嘅樓盤亦都唔可以唔理。每一件商品都要對佢嘅買家負責。係，都同你行應承嘅，一定會做到你嘅要求，因為咁亦係我哋對自己嘅要求。